今晚鬼門大開，陰魂四散，盂蘭節特備節目，我哋今晚一齊揭開最深處嘅恐懼，你準備好未？再次歡迎你哋啊！又到10點，大家好，我係 Air，歡迎嚟到10點解密。唔知道上一集嘅10點靈異新聞，大家覺得點呢？希望大家會中意啦。咁呢一個10點靈異新聞呢個環節呢，我就想講一啲比較輕鬆啲嘅嘢。咁未來可能嗰啲集數呢，都有可能揾到一啲西庭嘅資料，就係同大家睇下片啊咁樣，就唔會好似平時我嘅集數呢。好多 information 嘅嘢要去記啊，或者係了解啊咁樣。咁10點靈異新聞係比較一個輕鬆，你真係聽下古仔，睇下啲西庭嘅片，咁啊就係咁嘅啫。咁希望大家就真係中意啦。咁呢，一錄完嘅第一集之後呢，我其實好快，雖然我嘅生活都比較忙碌啊，我第二集呢就即刻好快就錄咗啦，因為咁啱呢，就係鬼節呢個盂蘭節嘅正日啦，咁所以呢，我就想趁住呢一個正日，我哋今日同大家講下鬼故。咁其實呢，基本上我都冇乜機會同人講關於鬼啊靈異嘅嘢，因為第一我唔係好怕鬼嘅而家，咁我細個係好怕嘅，咁我而家係唔怕鬼嘅，咁我覺得鬼係冇乜特別，同埋聽好多鬼嘅故事。我覺得98%都係一啲心理作用嚟嘅，即係一啲人嘅幻想，一啲人對一啲唔明白嘅嘢，佢揾一啲 reason 去填補咗嗰個空缺，跟住就作咗好多古靈精怪嘅嘢出嚟。我會係咁樣睇。咁而呢，有好嘅片呢，我都要介紹俾大家。咁啊，有一位前輩呢，叫做 Dimension D，咁佢最近呢，就出咗一個神秘學嘅 talk 呢，係講咗2個幾鐘。咁咧嗰個 topic 咧叫做鬼魂之謎，咁你喺 YouTube 咧可以 search 到嘅。咁佢解釋咧咩係鬼呢？咁佢用呢2個半鐘嘅時間咧，用咗好多好科學嘅方法去解説咗好多關於鬼嘅嘢。咁所以呢，我都鼓勵大家如果你有時間有機會，你都去支持下呢啲前輩做一啲非常之精彩嘅內容。咁而我自己呢，就既然開咗個咁嘅 channel。又撞正係鬼節，大家都，我覺得香港人都幾中意聽關於鬼故嘅嘢，咁所以呢，我都試一試。我哋今日轉一轉個通先，今日個地球呢唔再係藍色，我哋變得佢一個恐怖啲，我哋又換一個唔同嘅 background music，我哋製造一個驚啲嘅氣氛。等我講啲可能好廢嘅鬼故，都令到你哋有啲緊張啊！咁咧今日咧我就想主要分享翻一啲呢，係一啲我親身經歷過嘅所有嘅靈異嘅故仔啊，唔係所有，係部分比較我覺得值得攞出嚟講嘅鬼故嘅一啲靈異經歷俾大家知道。咁所以咧，如果你哋自己都有一啲好正嘅鬼故事呢，我歡迎你都喺留言區呢，去分享俾我知道，等我哋即係包括大家觀眾們都可以知道你嘅經歷啊！大家一齊呢，喺呢個盂蘭節一齊驚下。咁好啦，咁啊開始講我嘅靈異故事啦。咁我遇到一啲關於比較奇怪嘅嘢呢，嗰個 period 呢，應該就係喺我幼稚園嗰個階段，至到去我諗我成年之前啦，係比較多嘅。咁點解會發生呢一啲嘢呢？咁我諗翻轉頭啊，我都唔肯定係咪咁樣嘅，因為呢，
我嘅屋企人話俾我知啦，我好細個嘅時候呢，即係 BB 嗰個階段啊，我係試過感染過一啲好奇怪嘅細菌定係唔知咩病毒，跟住我係接近病死嘅狀態嘅。咁我係喺我腦海裏邊呢，我係有好輕微嘅印象呢。我係 BB 嗰陣時嗰個階段呢，我係俾人綁住個手腳，跟住喺個額頭定係頭頂附近咁樣嘅位置呢，係插住咗一支針，嗰支針係有條管拮住咗嘅。咁我記得呢嗰個狀態呢，我係不停喺張床嗰度喺度喊。我個心理狀態係不停咁，好似係求救緊，你放過我啦！我真係好驚啊！你唔好咁對我，類似咁樣。我係有少少呢啲咁樣嘅印象。咁因為咁樣呢，咁原來我嘅屋企人定係我嘅祖父母，類似我都唔記得啦。佢哋就好細個就將我呢去契咗俾一啲神佛，類似咁嘅嘢。咁我都唔知而家係啲咩嚟啊，因為我咩都冇做過嘅。咁但係呢。唔知係咪因為做過呢一樣嘢，咁樣呢，我就發現呢，原來當我喺幼稚園嘅時候呢，我每逢合埋眼，係每一次我合埋眼呢，我都會見到有一啲黑影，係有好多個黑影，佢哋好似遊行咁樣，即係好多人一齊喺度行緊，向住一個方向，不停喺度行緊，係每一個黑影嘅形狀都唔同嘅，但係全部都係人嘅形嚟嘅，即係有高矮肥瘦唔同嘅形狀，不停喺我前面咧喺度行過，係不停咁行過。咁呢，我就嘗試呢去做咗呢一個畫面俾你睇。咁大概呢，就係當我哋一合埋眼嘅時候呢，因為我哋嘅眼皮呢都比較薄啊。所以基本上咧唔係一個全黑嘅狀態嚟嘅，即係可能我哋眼睛咧係一個深灰啦。如果有啲燈射住我哋隻眼咧，我哋見到紅色啦，類似咁樣。因為個眼皮係唔夠厚啊，佢遮光唔夠多啊，咁所以咧我係會見到嗰啲人咧係實黑色嘅。咁所以咧就會喺一個合埋眼黑，即係我哋認為黑嘅狀態裏邊，就會見到好多呢一啲嘢。咁我唔知呢啲係咪就係一啲靈體？咁但係我係喺我幼稚園嘅階段咧，我係每一次合埋眼都係見到佢哋嘅。咁唔知有冇觀眾都有類似嘅經歷？如果有呢，麻煩你喺留言區你都話俾我知，我都想知道係啲咩嚟嘅咁樣啦。好啦，咁跟住呢，去到小學啦。小學呢，我曾經呢遇過一件幾怪嘅事。呢件事呢係有一個證據嘅，係影過一張相出嚟嘅。咁嗰張相係咩呢？我而家呢一刻呢，我有試過去揾啊，但係真係揾唔翻，因為太耐之前，同埋我搬過幾次屋呢，咁嗰啲好舊嘅相都唔知已經去咗邊。咁我記得小學嘅時候呢，我影過一張相，就係一啲我哋喺一個公園嗰度。咁我同一啲表哥、表姐啊、表弟、表妹啊嗰啲咧，一行咧可能有10個人到啦。我哋一字排開咁樣咧，影咗一張相。咁張相裏邊咧，所有人都係笑緊嘅，而唯獨我咧就係喺度喊緊嘅。咁究竟呢一張相背後當刻點解我會喊嘅咧？咁呢一件事咧，去到今日，我都覺得係，我肯定係冇記錯，同埋我係好記得當刻嘅感受嘅。咁話說當時，我諗我係小學最多2、3年班左右，即係我諗係7至8歲左右，係好細個嘅講當時。咁呢，我阿姨嗰啲親戚呢，就嚟咗我屋企玩。咁我細個呢，係住喺屯門嘅。我係住喺公屋嘅。咁呢，公屋樓下你知道啦，都有啲小朋友嘅遊樂場。咁你要諗下喎，咁嗰啲表哥表姐啊、表弟妹嗰啲呢，嚟我屋企玩，咁當然落去玩嗰啲遊樂場都係我係主場啦。我應該係好熟悉嗰啲地方啦，咁樣。咁我哋呢，就一路去玩嘅時候呢，咁我就帶咗佢哋去一個，佢零零丁丁呢，有一個地方呢，係有一個
斜坡，草地嘅斜坡，而嗰個斜坡呢，就有一個好短嘅瀡滑梯，就係咁嘅啫。咁如果我哋小朋友玩呢，我哋就係靠我哋喺嗰個斜坡嗰度行嗰個草地行上去上面，跟住就瀡落嚟。咁嗰個瀡滑梯我諗都係3米左右長，好短好短好短嗰啲咁樣嘅。咁當時呢，我哋玩得好開心嘅時候呢，我阿姨就突然間講：嘿，小朋友，我哋一齊嚟影相咯！我哋一齊呢企喺個瀡滑梯前面，我哋一齊影張相啦咁樣。咁呢，我仲記得呢，我阿姨呢係好有耐心，就呢叫每個小朋友嚟，就叫我哋企邊度啊，企邊度啊咁樣。咁我係第一個呢最雀躍去影相嗰個，咁佢就帶咗我去一個位置，就叫我你企喺呢度啦咁樣。咁當我企喺度嘅時候呢，我發現咦，點解其他小朋友都未嚟嘅呢？咁樣。咁於是呢，我就向後擰住面，諗住呢，即係望翻住嗰個斜坡同埋個瀡滑梯，就諗住叫翻啲表哥表姐表弟表妹呢，快啲嚟一齊影相啦咁。咁但係當我一擰轉後邊嘅時候呢，我發現呢，佢哋全部都唔見晒，係一個人都冇。咁我就開始驚啦！你諗下，當時7、8歲呢，咁細個呢，即係以前我哋細個啊，我哋唔敢自己出街嘅。即係我哋好怕咧，唔見咗爸爸媽媽咧，會好驚嘅。咁我就一望住面唔見咗人，跟住我就驚啦。點解一個人都冇嘅咧？跟住我就擰翻轉面，起碼見到我阿姨先啦。咁當我再擰翻轉面嘅時候，我發現我阿姨都唔見咗，成個遊樂場嘅範圍一個人都冇。跟住我就好驚啦，死啦！我係咪去錯咗地方呢？但係我好肯定就係我阿姨叫我企喺度噶嘛，但係我係冇行過噶，我真係企定嗰個位，我只係擰轉身啫，我就唔見咗佢哋。跟住再擰翻轉頭又唔見咗我阿姨，咁我就開始好驚好驚好驚，我就大嗌啊！你哋去咗邊啊？類似咁，跟住點樣嗌呢？都冇人應我，咁於是呢，我就喊啦。咁我喊嘅時候呢，我記得嗰個動作呢，就係我隻左手定右手舉起咗，即係呢，空住隻眼，跟住喺度喊，喺度喊咁樣。咁而嗰刻呢，我阿姨呢，就撳咗個快門，嚓咁樣認低咗。咁呢一張相呢，係真係晒咗出嚟，而係好正常地，所有表弟妹都係企定定，笑得好開心咁影相。我阿姨亦都冇任何異樣，影得好開心。唯獨張相入邊嗰個人，嗰個我啊，唔係嗰個人，就喺度喊緊。咁呢張相呢，我係同咗我嘅親戚啦、屋企人啦講咗好多年。我話呢一張相點解我喊，嗰個狀態就係咁樣咁樣咁樣。而我阿姨就係覺得奇怪啦，玩得咁開心，同你影相，你喊乜鬼嘢呢？咁其實呢，就係發生咗呢一件事。咁而我諗緊呢，我係咪跌咗入個結界嗰度呢？呢啲係咪就係結界呢？咁我就唔知啦。如果識嘅人，麻煩你喺留言區，你都話俾我知。跟住呢一個呢，我自己諗翻都驚驚地嘅，因為呢個都我係同另一個人一齊係遇到嘅呢一個。咁就係都係喺小學啦。咁以前呢，我住嗰啲 H 型嘅公屋啊，即係可能大家都知係邊啲啦。咁細個嘅時候呢，係好興喺入邊，即係個走廊度踩單車啊，或者踢波啊嗰啲咁樣啦。咁呢，當時我住嗰一層呢，我依稀有印象喺我個對面嘅尾房嗰一間屋入邊呢，就有一個怪鄰居。咁嗰個鄰居呢，係一對夫婦同埋一個仔咁樣啦。咁個仔呢，睇落去呢，嗰陣時都係30、40歲咁樣噶啦。咁所以佢哋都係比較老嘅3個人咁樣嚟嘅。咁呢，佢哋係從來都唔同我哋講嘢嘅，佢唔同任何人講嘢嘅，佢哋3個都。咁同埋佢哋屋企呢，即係嗰個尾房呢，係長期都係拉咗簾，係永遠都唔知入邊有啲乜嘢嘅，我哋係見唔到嘅。
同埋佢夜晚呢，你又會見到佢會淨係開住好似一個燈泡咁樣嘅光，即係你喺出邊望佢嗰個窗口穿入去咁樣，就好依稀淨係見到一個咁樣，好似一個燈泡嘅光，黃色嘅咁樣，好暗嘅。其實間屋都係咁樣嘅。咁所以我細細個見到佢哋每次搭 lift 見親佢哋呢，我都會有啲驚佢哋，因為佢哋嗰個 energy 好似好陰沉咁樣，同埋呢，唔知點解佢個仔呢，永遠都會拉住架單車嘅，即係30-40歲嗰個仔，佢每一次出街搭 lift 都會拉住架單車。咁我記得呢，有一晚呢，我就同一個男仔就一齊攞個單車出嚟踩。咁你知道 H 型啦，嗰個狀態係點啦？你係踩到去一個直線，直行，跟住去到嗰個尾位，咁你就會 U turn 啦。U turn 完之後呢，你就會轉左或者轉右去翻個 lift 口，再去下一個 H 嗰個長形嗰個走廊嗰度踩。咁樣呢，我哋就會比賽嘅，即係我哋會鬥快呢點樣去贏大家咁樣。即係以前細個可能你都有經歷過呢啲咁樣啦。咁我仲記得呢，我隔離鄰舍呢，佢個單車呢，成日都係最新同埋最靚嘅，因為佢屋企係做公務員嘅，比較有錢嘅。咁佢又同我比賽嘅時候呢，我記得我嘅單車係唔夠佢快嘅，同埋我本身我人都比較弱嘅，即係我細個身體好弱嘅，咁所以呢，佢一定係快過我嘅，我印象。咁我記得呢，佢踩得好快啦，好快我就唔見咗佢啦。跟住呢，我發現佢喺嗰個人啊，佢踩到去嗰個人個尾房嗰度呢，佢突然間停咗喺度，佢係好驚，好驚，好驚。而嗰一間房呢，竟然奇蹟地打開咗道門，而嗰個屋主嗰個爸爸企咗個門口度，好開心咁同緊我嗰個朋友喺度傾緊偈。好啦，其實嗰一刻呢，我已經驚驚地。咁但係呢，單車係要踩嘅，即係小朋友啊，單車係繼續踩嘅，驚還驚，但係照樣踩。咁我就照樣踩架單車呢，去翻嗰個男仔嗰度，即係嗰個尾房嗰度。咁我都想知道發生咩事嘅。咁當我個單車踩到去嗰個尾房嗰個位嘅時候，我終於第一次見到間屋入邊嗰個燈泡，嗰個燈泡呢，原來係連住咗一張碌架床。嗰張碌架床呢，仲要係嗰啲以前好多年前嗰啲祖父母屋企嗰啲紅色嗰啲鐵咁樣嘅碌架床嚟嘅。咁個碌架床仲要有一塊布，好似冚住咗個下格床，好似間房咁樣遮住咗。咁間屋入邊其實除咗張床之外係冇乜嘢，仲有張台啦，我諗係一個飯台類似咁嘅嘢啦，好簡陋。咁如果我爸爸呢，第一次同我哋講嘢，佢就話我老婆呢死咗，今日頭七啊，佢翻咗嚟啊咁。而間屋入邊呢，哇我頂，我有啲驚添。我講翻到間屋入邊呢，係有一個女人不停喺度好淒厲、好大聲咁喺度喊緊，但係入邊我係睇唔到任何人，我就係聽到有一個女人好淒厲、好慘咁喺度喊緊，而我唔知道原來佢個太太已經死咗，因為即係我都講啦，之前係我哋唔係好知佢點啊，佢又唔同我哋講嘢。原來嗰3個人裏邊嗰個太太已經死咗，仲要頭七。跟住佢話佢太太翻咗嚟，佢好開心。而我同我嗰個朋友踩住架單車嘅時候，喺嗰個尾房嗰個門口，我哋兩個都聽到有一把女聲喺入邊喊得好緊要。咁當刻呢，我哋兩個真係驚到，我哋已經踩唔到啦。我哋用隻腳喺度碌個單車，即係好慢好慢咁樣翻自己屋企。跟住我哋兩個人自此都唔敢再講呢一件事。
我哋互相都冇提過，我哋係冇出聲，各自返咗自己屋企，擺低架單車，跟住唔敢講任何嘢。咁呢一個經歷呢，係我幾驚嘅，即係如果我而家講翻呢，即係我都毛管戙啊！咁好啦，跟住又繼續講咯。咁另一個呢，比較奇怪，我想分享俾大家嘅呢，就係我小學畢業嘅時候，咁呢學校呢，就搞一個宿營，就係3日2夜去一啲 campsite 嗰度去宿營。咁呢個亦都係我第一次離開屋企，自己同一班人離開屋企咁耐嘅第一次嚟嘅。咁呢，我細個係好細膽嘅，咁我係有啲擔心嘅，即係我要去離開屋企，我係有啲驚嘅。咁當時呢，當我出門口之前，我阿媽呢就俾咗一個佛牌我，佢就話你帶住佢啦，佢會保佑你平安噶咁樣。咁我都係小學畢業啫，咁我都唔知佛牌係啲咩嚟嘅，我亦都冇任何關於宗教嘅一啲 logic 喺我嘅成長裏邊啊。咁我就拎住咗呢個佛牌呢，就跟咗啲同學一齊去宿營啦。咁呢3日2夜裏邊呢，我就發生咗一個，我諗係我人生只有唯一一次係非常古怪，我懷疑我俾鬼上身，定係嗰啲俾鬼迷的東西嘅嘢啩？我唔知啊，我分享出嚟，大家同我分析啦。咁我都要再交代翻呢，我細個呢係超級怕鬼嘅，即係當我睇完鬼片呢，特別我嘅父親啊，佢好中意呢整蠱我嘅。咁當以前呢電視呢播一套好舊嘅鬼片叫做《驅魔人》，即係你哋可以去 Google search 下《驅魔人》嗰一套鬼片。我相信到而家呢，喺現代呢個時候呢，你睇嘅時候呢，應該都會好驚嘅，因為佢係非常之寫實，同埋based on一件真人真事去做翻出嚟。我睇完《驅魔人》呢，我沖涼係唔敢閂門嘅，我瞓覺呢係唔敢熄燈嘅，即係我係好怕鬼，同埋好怕黑嘅。咁呢，當我去到呢一個宿營嘅地方，日頭嘅時候當然開心啦。宿營裏邊有啲職員啊，就同你去唱下嗰啲教會嘅歌啊，就安排啲遊戲啊、集體活動俾你啊，又俾你做打下波啊，類似咁樣，係好開心嘅。一班小朋友嘻哈玩到好開心。咁但係到夜晚呢，好似係9點鐘呢，咁就全部人呢都要入房，咁就成個 campsite 呢就會熄晒所有嘅燈噶啦。咁亦都老師呢係講到明，就係你唔准離開間房嘅，除非你要去廁所，你就要同老師講，跟住老師帶你去廁所，你先可以去。而個廁所呢，嗱，我哋個房呢，住個房呢就喺2樓嘅，而個廁所呢就喺地下嘅。咁咩意思呢？就係如果你要去廁所，你就要離開間房，行過一個2樓嘅走廊，而嗰個走廊你就要再落樓梯，你先入到你要去嗰個廁所嘅。咁好啦，咁喺第一晚呢，我哋入晒房瞓覺嘅時候呢，咁就相安無事，大家都上床瞓啦。咁而我亦都玩到攰啦，我都打算瞓覺啦。咁但係呢，我好快瞓着咗之後呢，我覺得我發咗一個夢，我就係呢，好想去廁所，跟住喺個夢入邊呢，我就起咗身，跟住自己出咗個房門，跟住行咗嗰個走廊，跟住落樓梯，我再入咗嗰個廁所入邊，跟住我踎咗喺度。咁我成個夢境呢，就係咁嘅啫。咁當我一直都認為係一個夢境嘅時候呢，竟然有一個人叫咗我起身，咁就係我嘅班主任啦。咁個班主任呢，叫我起身嘅時候呢，原來我真係踎咗喺嗰個廁所入邊。嗱，你要知道係真係成個 campsite 熄晒燈嘅。如果以我當時小學畢業嗰個年紀，我咁怕鬼嘅性格呢，我係冇可能
做到一個人打開嗰個房門行出去，再行嗰個樓梯，再落嗰個樓梯，再匿埋喺個廁所踎咗喺度。我係絕對做唔到啊！但係當我嗰個班主任叫我起身嘅時候，我係踎咗喺一個黑到乜都見唔到嘢嘅廁所嗰度。跟住我仲記得呢，我係要嗰個班主任呢拖住我隻手，帶翻我入間房嗰度嘅。好啦，咁我入翻房就繼續瞓覺啦，認為自己相安無事啦。咁第二朝呢，當我起身嘅時候呢，我就若無其事，變翻我正常嘅我，好開心咁同啲同學 say hello，準備去一齊，我哋今日第二日啦，可以又玩個夠本啦嘅時候，好多同學都同我講，佢話：喂，你琴晚成日都走出個走廊嗰度行嚟行去喎。Oh my god！發生咩事啊？我完全冇印象喎，但係佢哋就不停講，你行咗出個走廊度，不停咁行嚟行去，你知唔知班主任捉咗你幾多次入嚟？你都係唔知點解間唔中你就出咗去啊？咁樣咁咧，其實我聽到嘅時候呢，我當刻聽到嘅時候呢，我都係好驚嘅，即係點解何必要選中我呢？即係我從來都冇呢一啲經歷。咁我又好怕鬼，我又唔想得罪啲鬼，但係點解我會自己走咗落嗰個廁所嗰度？我亦都可以咁大膽自己走出嗰個走廊嗰度，而我係冇印象嘅呢？咁好啦，咁但係依然係小朋友啊，我都係話俾你聽，嗰個下晝呢，我依然係玩得好開心，又有嗰啲教會活動啊嗰啲嘢。咁我未翻過教會啊，咁我覺得啊幾親切，啲人都對我幾好，咁我玩得好開心。咁第二晚我繼續瞓覺啦。好啦。咁嗰晚瞓覺呢，又有怪事發生啦。咁我就唔係走出間房度啦。咁我就係聽翻佢哋講呢，我就好似變咗個監督咁。我夜晚呢，就喺間房度呢，好似巡房咁，不停咁起身，不停咁喺度巡間房，逐個人去裝下佢。我會控塊面埋去望下嗰啲人。逐個去走去望下咁樣呢，喺呢一個過程裏邊呢，依然係個班主任呢叫咗我好多次翻去自己間房，唔係自己張床嗰度瞓。咁好啦，令我好深刻嘅一幕呢係出現咗啦，就係有一刻呢，個班主任再叫翻我翻去張床嘅時候，我個人清醒咗，我發現。我真係企咗喺度，我仲要唔係企喺度，我喺度行緊。我發現我隻腳係自動咁喺度不停咁行緊，而個班主任不停咁指你張床喺嗰度啊，你翻去嗰度，嗰度係行翻去嗰度，唔係呢度行翻去嗰度。但我發現呢，我係控制唔到我隻腳，但係我個人係好清醒，我係依然喺間房度咧不停咁行，跟住我驚啦，我開始喊啦。跟住我嗌出嚟啦，嗰刻呢，突然間呢，我又控制得翻個身體，跟住我就喺一路喊咁樣行翻我張床嗰度瞓覺。咁如是者嗰晚咁樣就過咗啦。到第二朝起身，啲同學又照講：哇，你係咪黐線噶？你又不停咁喺度行嚟行去，你又同邊個瞓啊？你又喺度點樣去裝邊個人啊？你係咪有問題啊？咁樣。咁依然係小朋友嘅我啦，即係第三日瞓醒又有得玩啊嘛，又有嘢食啊嘛，咁我又唔記得晒發生任何嘢，又照玩啦。咁但係呢，我諗翻轉頭呢，會唔會係我第一次俾鬼迷，或者呢個狀態真係叫俾鬼上身呢？咁而呢一樣嘢會唔會係真係關個佛牌事呢？呢個我都唔知道啦。咁觀眾們，如果你知道係啲咩嚟嘅，我都歡迎你喺個留言區回應，話俾我知道係啲咩嚟嘅，好嗎？好啦，而另一個經歷呢，呢一個呢，我相信係令我最驚嘅一次。而呢一次呢，就唔係見到鬼咁簡單。
咁我記得呢，當時呢，我就由屯門跟住搬咗去藍田一個居屋。咁個居屋呢，當年呢都喺個山上面最高嘅位置嚟嘅。咁我自從搬咗去嗰個藍田嘅居屋嗰度嘅時候呢，我就開始遇到超級多靈異嘅經歷啦。咁而我最驚最深刻嘅呢一次呢，就係我有一晚瞓覺，我記得咧，我嗰陣時咧係瞓上格床。咁我瞓下覺呢，我突然間咧發現到我感覺到有人拱醒咗我。而我醒咗嘅時候呢，我發現呢，我間房咧係開咗燈嘅，即係唔係黑掹掹嘅，係開咗燈嘅。咁而我係記得同我細佬係一間房。咁我唔肯定我細佬係咪喺下邊，即係下格床嗰度，佢係仲未瞓覺啊，做緊其他嘢啊，定係點？而我肯定呢，我係醒咗嘅。咁我就奇怪啦，我就諗緊究竟邊一個拱醒咗我呢？於是呢，我係想起身嘅，但我發現呢，我係全身都喐唔到。咁當我喐唔到嘅時候，我發覺就唔對路啦。咁但係同時間呢，我就發覺呢，好似有一紮人控埋嚟啊，即係呢，好近我耳邊。因為我成日我打側瞓，我就發現到好似有一紮人呢，佢靠到我好近喺我耳邊，跟住呢，我就聽到喺我耳邊呢，有一班小朋友喺度唱緊歌，而嗰啲歌呢，唔係唱廣東話，又唔係唱英文嘅，佢好似一啲好似尼泊爾啊、越南啊、泰國啊，類似嗰啲音咁樣，邊邊噔噔咁喺我耳邊喺度咁樣唱歌。而當佢哋喺度唱緊歌嘅時候呢，我係感覺到佢哋好似控到好埋，即係如果你有試過啲人喺你耳邊控到好埋，佢啲氣噴到你，或者佢個人嗰啲體溫啊，即係好似嗰啲磁力定唔知咩嗰啲靜電咧，好近你，你係 feel 到佢好近你，你哋咧有啲好痕，同埋你係 feel 到佢好近你嗰種毛管動嗰種感覺，我就 feel 到有一班小朋友控到我好埋，而佢哋喺我耳邊度一路唱歌嘅時候咧，佢哋嗰啲氣咧係噴到我個耳仔，亦都好似控到好埋，就快掂到咁。我係哇覺得好毛管動同埋好驚嘅時候，跟住我係仲係喐唔到啊！我係好想大嗌出嚟，就係叫緊我細佬，係咪你未瞓啊？喂，唔對路啊！快啲嚟救我啊！類似咁樣。而我係一路都繼續喺度聽到嗰啲聲，哇！跟住仲要唔係我習慣嘅語言，係一啲我聽唔明嘅語言，係唱咗一輪歌之後，我突然間成個人彈起。咁嗰次呢，就係我諗係我最驚嘅一次，因為係好近啊！我覺得好近我，跟住我就真係好驚。咁好啦，以我嘅性格呢，經歷咗咁多次呢一啲靈異嘅經歷之後呢，我就會開始去諗，究竟鬼係啲咩嚟嘅呢？點解我要驚佢呢？咁於是呢，我就再遇過一次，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奇怪嘅經歷，而嗰個經歷呢，亦都係令我幾深刻同難忘嘅。而嗰一次之後呢，我就唔再怕鬼啦。但係呢一個經歷呢，亦都係非常之堅嘅。咁係發生咩事呢？咁發生又係喺呢個藍田嘅居屋嗰度啊，嗰度呢發生過好多次啊，即係嗰啲咩俾鬼砸嗰啲真係濕碎，已經砸到我呢冇感覺啦，砸到我細佬笑我，佢話鬼，因為鬼太高啦，佢見唔到下格床，佢淨係見到上格床，所以佢淨係砸你啊，類似咁啦。咁同埋呢間屋呢，仲有好多次經歷嘅，咁嗰啲我就唔講啦。咁我呢一次呢，又係我夜晚瞓緊覺，咁今次呢係成間房熄晒燈嘅。咁呢一次呢，就係當我瞓緊覺嘅時候，又係有人拱醒咗我。咁我係習慣呢打側咁瞓嘅。咁當有人拱醒我擘大眼嘅時候呢，我見到枕頭側邊呢，
係有一嚿好細嘅人咁樣嘅物體，佢係好瘦嘅，好似一個火柴人咁。咁你亦都好似嗰個魔戒啊《Lord of the Ring》嗰個電影入邊嗰隻 Gulu 啊，嗰隻 Smeagol 嗰個咁樣嘅 size，咁樣嘅形狀，好細好細粒嘅人，係一個火柴人咁樣，係一個實體實黑色，佢係遮住到後邊嘅床框咁樣嘅，佢就攬住個膝頭哥踎咗喺我嗰個枕頭側邊啊，咁。當然啦，你一擘大眼有一嚿嘢咁近你，你梗係好驚啦，係咪先？咁我又係想彈起，跟住我發覺又係唔喐得，跟住我又想大嗌，今次真係想超堅地大嗌，比上一次再即係聽到聲，即係聽到唱歌想嗌嗰一次係想再嗌得再勁啲，我發現係完全嗌唔到，喐唔到，而呢一個好似火柴人實刻嘅一個物體，佢竟然起身，佢識喐，佢坐咗落我個身度，而我係感覺到佢係真係坐咗落嚟。你幻想下，就係一個好似1-2歲嘅 BB 坐上你個身度嗰種感覺。而佢嘅手咧，好似想捏住我條頸，而佢個頭咧係向上望，佢係冇望住我嘅。咁我就好驚啊，好想大嗌，但係佢又唔走喎。佢一路喺我個身邊嗰度咁樣坐喺度，又想捏住我條頸，但係又唔望住我，一路都僵持住呢個狀態。咁於是我就會真係喺度諗，好啦，你既然都咁樣坐咗上嚟，你又乜嘢都唔做，我又好驚啦。咁究竟發生咩事呢？呢一刻咧，突然間我嗰個調查嘅性格又出現咗，我就會諗，好啦。你係咪淨係得咁多呢？如果你係真係鬼，你係咪淨係做到咁多嘢呢？咁你究竟想點呢？你除咗嚇我之外，你仲識啲乜嘢？咁於是咧，突然間咧，嗰一刻咧，呢一嚿嘢突然間消失咗，我個人咧又喐得翻啦。咁於是我就喺度諗，究竟鬼你識啲乜嘢呢？你除咗嚇我之外，你仲做啲乜嘢呢？咁自此之後咧，呢一件事之後咧，我就開始唔再驚鬼啦。當我唔再驚鬼嘅時候，我就再冇任何呢一啲靈異嘅經歷出現咗啦。咁而自此之後呢，我就開始聽任何人講鬼嘅經歷嘅時候，我都會覺得係佢哋個腦嘅幻想嚟嘅，一啲心理嘅作用，同埋我唔知點解啲人呢係硬係中意揾啲嘢驚下嘅，即係可能佢嘅生活太平常啩，所以佢哋會幻想一啲嘢去令自己有一啲特別啲嘅經歷，又有啲嘢可以去驚下啩。咁當然啦，我唔排除咧呢個世界真係有鬼嘅，即係我覺得有2% 嘅一啲鬼故仔呢係真嘅。我係有見過一啲真係俾鬼上身嘅人，佢係真係做到一啲我唔相信佢會做到嘅嘢。我係曾經咧試過跟一啲人返教會，咁喺嗰個教會嗰度呢，我見過一件事，就突然間我見到有2個男士，佢哋呢就扶住咗一個女仔，咁嗰個女仔呢睇落去呢都似中學生咁啊，細細粒粒，你睇落去呢都係斯斯文文，好瘦弱嘅一個女仔嚟嘅，而嗰個女仔呢，就好似受咗傷定係暈咗咁樣嘅，即係佢嘅腳呢係冇咗力咁樣嘅。咁呢2個男仔呢，就托住佢嘅手，就扶緊佢入一間房嗰度。咁入到間房嘅時候，當嗰個男仔一閂門嘅時候，我聽到個女仔突然間喺度大叫，嗰個女仔大叫係哦，類似咁樣，而嗰個我呢，係一把男人嘅聲，而嗰個聲係大到呢，係閂埋個房門，都係震撼到你係要揞住隻耳，你係毛骨悚然嘅。咁當然咧，我係一個 guess 嚟噶嘛，我冇得去調查發生咩事，同埋當時我都係一個小朋友啦，都係一嚿雞咁樣，我都唔會好似而家咁樣去調查去問啊發生咩事。
但係就係見到咯，就係聽到咯，就係見到發生過一件咁樣嘅事。咁我真係相信有鬼呢一樣嘢嘅，而我亦都相信有一啲鬼係一啲能力上嘅嘢嘅。咁而呢啲嘢，我覺得只係喺眾多嘅鬼故裏邊2% 咯。咁好啦，呢啲就係我畢生遇過一啲比較難忘嘅靈異經歷，係關於一啲鬼神嘅嘢。咁我真係冇乜人同人講過啦，因為我自己就興趣不大嘅，即係對於啲鬼神嘅嘢。咁但係就真係遇過咯，就係見過呢一啲咁樣嘅嘢咯。咁就喺呢一個盂蘭節正日，同大家分享下一啲鬼故仔，唔知嚇唔嚇到你啦？如果嚇到咧，你都話俾我知。如果你覺得好搞笑，即係啲傻仔白卡佬講鬼故嘅，你都照話俾我聽啦。咁我係就係遇到呢啲咯，就分享俾大家知道。好啦，第二集嘅10點靈異新聞就分享俾大家。今次咧就唔上太空啦，唔講外星啦，我哋講下一啲鬼嘅故事，希望大家聽得開心，好嗎？咁如果你有啲靈異嘅經歷，你好想分享嘅，即係唔一定係鬼怪嘅。如果你拍過一啲 UFO，或者你曾經接觸過外星人，或者有啲好奇特，你又去過結界，你飛過上火星，好奇怪嘅故仔都好啦，我歡迎你將你嘅故仔話俾我知。如果我覺得你嘅故仔係可信、值得調查嘅，我會去調查同埋去同你做一個訪問，甚至會擺喺我嘅 channel 裏邊，成為其中一集嘅故事嘅 study case 嘅，好嗎？好啦，今集嘅10點靈異新聞又到呢度啦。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請俾個 like。如果你想有下一集嘅，就請你 subscribe。歡迎你哋留言同我討論，我係會睇同埋覆你哋嘅。歡迎嚟到10點解密，大家好，我係 Air，我哋下集見。